Angel， Elaine 歡迎大家收睇媽媽 ING 嘅，好開心啊！因為今集咧，我哋繼續有 Let's Talk ADHD Amanda 嚟到我哋嘅 channel 入邊咧，去同我哋分享嘅。因為咧上一集咧，我哋就講咗咧 ADHD 到底有啲咩嘅特徵啦，同埋咧一少少嘅迷思都同大家分享咗。今集咧就會講下，假如小朋友真係確診咗，係知道咗佢有呢一個 ADHD 嘅時候，到底可以點樣做啦？同埋除咗擔心之外咧，嗱，所有嘢都有兩面噶嘛。其實佢哋咧都有好好嘅優勢喺當中喎。到底又係有啲咩嘅優勢同大家分享下啦？係啦，咁平時咧好多人諗起 ADHD 嘅時候咧，都會諗小朋友可能佢哋係坐唔定啊，即係好唔專注啊咁樣。其實我知道 ADHD 嘅小朋友咧都有一啲嘅優勢喎。咁可唔可以請 Amanda 同我哋分享下5大優勢？好啦，頭先你講開多動啦，咁啊當然喺學校裏邊或者屋企，大家會覺得哎呀多動好難搞，係因為家長唔夠運動啦，或者可能自己即係唔係好慣，係自己少動。但係其實你諗下啦，譬如菲比斯，大家最清楚史上攞最多金牌嘅，佢有 ADHD 喎。冇錯冇錯，就係因為佢個多動係父母好叻，擺啱地方，即係放電啦，喺個水裏邊咁樣放電啦。變咗飛魚同埋加上咧，其實佢會比人哋再願意練多啲。咁變咗就係佢個多動啦。你可能倒翻轉擺佢喺唔同嘅地方游水、打波嗰啲，某程度上其實好多運動員咧都係有呢個特質嘅。因為發揮到嘅係啦，無盡嘅精力。咁啊練比人練得多啲啊，等等嘅嘢啦。其實佢呢個多動係好幫得到手嘅。所以第一個優勢就係多動啦。係啦，家長識得放翻喺啱嘅位置就係啦，全像。咁另外第二樣嘢就係咩咧？其實我開始第一集我講過專注失調，即係佢哋係有專注，不過係擺咗響家長未係好理解嘅地方。因為有個特質叫 hyper focus，超專注。大家有冇留意咧？小朋友做一啲佢好中意嘅嘢咧，基本上飯又唔食啦，或者乜嘢都唔記得啦，係啦，呢個叫超專注。咁如果係研究某一啲部分嘅嘢咧，咁就好有用啦。即係有啲人研究螞蟻啊，埋頭苦幹。但係記住，我相信大部分唔會係因為讀書嘅。即係大家長成日覺得佢可唔可以擺專注嚟讀書？真心嘅，因為 ADHD 最重要係欠缺多巴胺。佢要令到佢超專注就係好多多巴胺。咁當然啦，我相信好多家長啦，所以佢打機，咁你就要問心啦。佢有冇打機以外嘅地方令到佢有好多多巴胺得到咧？頭先講，如果佢有運動嘅，佢可能中意打波啊，其他嘢咧，佢就會令到佢超專注。頭先講過咧，有啲好得意嘅興趣咧，咩中意摺紙啊，中意咩螞蟻啊，係嗰啲嘢咧。其實如果你一覺得第時揾唔到錢嘅，你阻礙佢嘅話咧，咁佢就冇咗呢個技能啦。其實有時佢呢啲，尤其是咁細個啦，唔好下下諗住將來揾錢先啦。其實佢透過可能好超專注烘焙啊，整下螞蟻啊嗰啲嘢咧，會發掘到自己係啦，同埋佢練習咗咩叫專注。其實佢冇咗呢個技能，你叫佢做其他嘢佢冇興趣，因為真係冇多巴胺啊嘛。你冇得逼嘅，成人都唔得啦。咁所以咧 ADHD 朋友咧，其實佢嘅超專注咧，佢會幫到佢咧發揮到某啲嘅特質嘅。係。咁所以呢啲部分裏邊，大家都可以留意啦。咁家長可以留意下小朋友喺邊一啲嘅地方咧係特別有興趣，特別冇錯。第三個優勢就係好得意嘅。我成日形容係咩咧？佢哋都幾難講大話嘅。嗱，難唔代表佢唔講。OK，個原因係咩？佢唔會記得兜嘅。OK，即係冇記性啊嘛。講完上半 part 下 part。係啦，唔記得咗啦。係啦，咁呢啲位啊，倒翻轉咧，佢哋亦都有啲情況咧，就佢哋比較真誠啲，因為咧佢唔係好明嗰啲，我哋叫 hidden agenda，有好多壞人潛規則，好多個潛規則嘅啫嘛。即係好坦白講，即係我哋成人好比較好簡單啫，有啲請食飯嗰啲，你請嚟請去嗰啲啊，一大爛餐啦咁樣。我咧係一講完你請，我就心麻唔得閒嘅嘞喎。你話你請啊嘛？係啊，啲人話即係咁樣，咁你講㗎嘛。其實有好多 hidden agenda 係大家冇留意，因為我哋成人太複雜啦。即係佢哋譬如你覺得明明小朋友講咗佢唔做，佢真係唔做喎，佢係真係會唔做㗎。係喎，因為華人社會好中意，得啦，唔使做嘢啦。嗰啲跟住就係財力。我哋太口不對心，係啦，你啱，即係個門面説話門面到，我又跟你講，你又唔得，咁你又話我唔做，佢都好係啦，咁變咗到翻轉，其實我哋要欣賞佢呢個特質。其實啲小朋友有時好真誠嘅，因為一來佢又講唔到啦，二來佢又唔好明白啦，佢係比較直接啲嘅，好愛你嘅真係好愛你，佢唔會話好愛跟住又其實唔愛嗰啲，唔會嘅，即係佢哋唔會面一套做一套嘅。説話係全做，因為佢哋唔夠 RAM 嘅，即係佢嘅知識上邊比較難少少去處理，咁所以其實好多時呢啲小朋友呢個特質嘅好處咯，呢個都係一個幾可愛嘅地方嚟。同埋同佢哋相處嘅時候就唔需要真係咁多嘅心，即係機心啊，咁多唔同嘅。或者即係佢都會俾你㗎啦，咁樣點都唔需要估佢啊，佢即係係啦，估嚟估去唔需要。係啊，好。
第4個優勢，第4個優勢咧，我哋咧就要知道啦，佢哋咧好多時候都好創新嘅睇法嘅，因為咧個諗法就比較獨特啲。因為我哋同一樣啫嘛，我理解唔到點解你會即係搞一大餐咁樣。即係好多時我哋會好直接嘅意思係咩咧？好多時睇到個事情嘅本質啊。咁變咗啲角度上面咧，一般人可能咧未必會咁快揾到。咁就好多創新嘅古靈精怪嘢咧。即係如果大家啦小朋友即係嘅家長，如果你有一件嘅話，你發現佢真係咁樣又整爛一嚿嘢啊，或者將嘢黐喺某個地方，你真係估佢唔到嘅。咁其實佢呢啲嘢咧就係佢個思維比較特別啲，同埋佢冇咁多枷鎖啊嘛。咁所以你譬如而家好多時 AI 啊，好多好新嘅嘢咧，就係因為咧冇乜枷鎖而去做咗一啲嘢方便啊，又或者新奇好玩嘅嘢咯。咁所以佢哋好多創新嘅思維咧，家長預咗接受啊，同埋頂得住。冇乜框嘅喎，佢冇乜框㗎，基本上係即係我會俾框佢哋嘅。即係唔好爆炸就得㗎 ，OK？ 即係我個框好闊下嘅，安全性係啦。即係個專業 terms 咧，就千祈唔好咧 micro management，即係唔好微細咁樣去管理佢哋，係你會爆炸嘅。係 control 點解？係啦，喺呢度嗰啲。你要好大 macro，你要將佢擴大，總之唔好爆炸喺個地球裏邊。唔好離開呢個安全範圍，你做乜都得咁樣。全作咁即係對大家嗰個發展都會好啲，因為佢哋需要空間去創新啊嘛。咁但係你都要俾規矩嘅，咁你總之闊啲啦，其實佢哋會生活得比較舒服啲，同埋你唔會嘥咗你小朋友嘅創意。其實家長咧都好需要係去即係增進自己去學習，令到自己係即係多方面嘅思考去包容。係啊，多方面嘅角度啊。好，跟住落嚟，我哋第5大嘅優勢。好重要嘅呢班小朋友啦，或者 ADHD 朋友啦，佢哋好勇敢㗎。勇敢背後動機係咩？唔識死咯，咩都試咯，唔知個死字點做。係啦，同埋因為本身 ADHD 裏邊有一個衝動嘅特質嘅，試咗先啦咁樣，總之唔爆就得㗎啦咁。咁變咗咧，佢哋會好容易嘗試一啲新嘅嘢。頭先講過啦，基於如果家長本身係冇咁大嘅框架，佢哋係為咗個圍欄嘅話咧，咁咩都試咧，其實佢會勇敢啲喎。咁所以呢個部分咧，都係有啲時好怕醜呢樣嗰樣，咁我會特別提嘅。第4、第5個特質啦，要基於佢哋精神健康。咁精神健康意思即係咩咧？家庭裏邊咧唔好咁多嘅精神勒索啊，壓抑啦，又唔好話你咁樣唔得，咁樣唔得啦，佢哋會縮，係啦，咁我哋就唔會夠膽嘗試，唔會咧夠膽勇敢等等嘅事情嘅。咁所以咧，我相信喺佢哋嘅精神健康上邊咧，家長都好想或者佢哋諗住對佢哋好嘅，但係只不過個方向係咪適合佢哋咧？呢個都值得反思。但係嗰啲5大嘅好處咧，都係一般咧 ADHD 嚟講嘅小朋友咧都會有嘅。咁啊，相信即係咁多嘅家長們咧，了解咗之後，都會可能有一個新嘅角度去重新去欣賞 ADHD 嘅小朋友啦。咁另外咧就係都講到就係話譬如真係知道佢有 ADHD 啦，其實有一啲家長就會諗其實上一代都有機會係有 ADHD 㗎啦，啲人咁佢哋咪有好人好姐啊咁樣，即係好好地正常地生活到，又工作到，都冇乜嘢啦。咁其實我小朋友係咪都唔係太需要治療嘅咧？咁可能都有咁嘅諗法嘅。咁我俾個例子咧，係外國嘅專家講嘅。其實 ADHD 朋友咧就好似個大腦爭咗副眼鏡。其實大家唔戴眼鏡唔使死嘅。咁但係點解你會戴眼鏡咧？就係令到日常生活順暢啲，少啲麻煩。如果你100-200度近視，你唔戴眼鏡都仲 OK 嘅。但係如果你去到500至到900度，基本上你出街係非常危險㗎。咁所以 ADHD 嘅情況都一樣啦。咁啱嘅過往裏邊啦，以前嘅世界係咁，但係而家複雜好多㗎嘛。資訊有好多唔同，環境又唔一樣。咁變咗咧，你話治唔治療咧？頭先用眼鏡一樣啦。咁你想佢繼續嘅麻木咁樣，不停又要成日問你啊，跟住又唔清楚，同埋不停會好自卑嘅。其實小朋友咧個成長過程裏邊咧，特別咧可能喺10零歲之前咧，其實個自信嗰個嘅即係成立係好重要。等佢點樣去習慣或者建構自己個人成個素質。但係呢個部分裏邊咧，就睇唔到係咪會有問題啊？呢樣嗰樣咧，就係令到佢哋好多，因為佢會同其他人比較。全狀同埋即係老師好、家長都有啦。同埋我都睇翻我細個都係嘅。原來嗰段時間冇自信係嚟自於呢啲位置，即係睇唔出咁我樣唔似，但係其實唔代表我裏邊係。咁即係呢個部分裏邊咧，其實某程度上個治療，我成日都講嘅，你俾唔俾翻副眼鏡佢啦？嗱，無論藥物又好啦，非藥物都好啦，都係要正視。只不過嗰樣嘢係例如啦，講個例子眼鏡呢部分，其實香港咧即係有時講話呢啲係咩即係殘疾啦呢樣嗰樣。其實根據平機會嘅定義咧，
近視都係殘疾嚟嘅。原來係㗎。係，你會唔會其實你自己人身邊有近視朋友啦？唔會嘅，唔會嘅。嗱，呢個就係知識嘅進化啦。其實只不過個治療方案太簡單啦，揾個地方撥副眼鏡，你係唔會有任何嘅內疚或者奇怪。其實 ADHD 喺外國或者其他嘅地方，佢都只不過係一個特質。咁你咪解決咗佢咯。跟住又要諗下我前世係做咗啲咩啦。跟住又諗下咧，哎呀，係咪咧？即係我食佢啲咩？你好多內耗咧，令到我哋嘥咗好多時間係揾一個咧，即係正確嘅方案。同埋最大件事，小朋友係咩咧？佢哋每年成長得好快㗎，佢哋好快就會過咗個成長期或者係黃金期，咁就真係唔好嘥咯。當家長可以平心而論去理解同埋處理咧，其實對小朋友都係一個福氣嚟嘅。啱啱講到黃金期，其實小朋友治療嘅黃金期係幾時？嗱，首先咁樣講嘅，我諗其實咧跟翻個大腦嘅即係一個嘅成長部分咧，所有越細梗係越好㗎啦。咁但係係咪過黃金期會有好大件事咧？就咁樣小妹30幾歲先發現嘅，我都可以 manage 到嘅。咁所以首先大家個心態會安樂啲先，放輕鬆啲，放輕鬆先，係啦，永遠都可以處理嘅。戴眼鏡呢啲90幾歲大特嘅 OK。咁個問題係咩咧？佢就係越細嘅部分，佢點樣建立佢嘅習慣同埋自信心。咁呢啲部分咧，咁當然啦，即係同學語言一樣啦，即係你越細，咁啲嘢就自然好多噶嘛。咁所以當我咁講啦，所有嘅黃金期就你一發現就即刻搞掂佢。即係呢一個係好重要嘅部分。雖然話越細越好，所以點解頭先我哋嘅第一集有講過喺私家醫生同埋公立醫生裏邊嘅分別，除咗佢哋嘅專業同價錢之外咧，就係你嘅等候時間。即係如果你可能政府真係嘅，我聽過啲家長係等1年、1年半、2年，咁嗰個黃金時間咪冇咗咯，過咗，係啦。咁所以咧，反而嗰個黃金時間，我只係咁講，你知道嗰刻你就好做啦。越快越好，越快越好，因為你哋有唔同嘅歲數嘅小朋友，即係成日喺度諗緊，哎呀，我係咪遲咗？呢個都係內耗嘅一部分嚟嘅。知道就搞啦，因為30幾歲都未遲，即係我醫生係40幾歲先發現嘅，佢阿爸係80幾歲佢先俾藥佢食嘅，咁所以係真係冇呢個歲數，但係總之幾時知道就好冷靜、好清晰去處理，同埋如果經濟能力可以嘅話咧，我都會建議可能快少少處理，即係永遠都冇最遲嘅，但係最緊要係知道嘅時候盡快。係啦，咁所以咧，即係點解我唔會俾一個實質嘅數字出嚟？因為呢個就會令到大家誤解嘅。總之知道就去處理啦，因為咪咪摸摸、吱吱喳喳，佢已經讀緊中學啦，不要再拖拉你。係啦，呢個反而我會覺得真係嘅呢個部分裏邊知道即做，呢個係好清晰嘅方案。咁但係 Amanda 頭先聽到咧，你就講到話啊，即係其實治療都有藥物同埋非藥物啦。藥物我哋容易啲理解啦。咁非藥物可唔可以同我哋講多少？我講緊香港嘅先好冇？咁啊藥物咧，精神科醫生係咁㗎啦。咁少少啦，其實精神科醫生之外咧，香港專科醫生都可以開ADHD 藥嘅，因為咧喺加拿大同埋喺美國咧，基本上係非精神科醫生都可以開嘅。咁啊呢個係第一個大家可以知道嘅事情啦。但係大家要拎張紙俾學校咧，都係要精神科醫生嘅 ，OK？ 係個制度上邊嘅嘢。咁非藥物咧，其實有好多認知行為治療咯，有咩音樂治療啦、藝術治療啦，總之所有可以令到家長俾錢嘅嘢咧，坊間都會有嘅。即係提升翻佢哋嗰個。係啦，因為基本上咧真心嘅，佢哋可能有好多唔同嘅觸感啊，又或者某啲發展咧，可能咧會比其他小朋友慢少少，因為咧有啲研究講佢哋嘅認知能力啊，某一啲嘅發展咧係比一般小朋友可能慢幾年嘅。嗱，同智商冇關係啊，純粹係佢有啲嘅理解啊，又或者佢重複性唔夠，令到佢可能要啲時間。你越多治療，你越多側邊嘅即係幫手嘅嘢咯，佢哋係會快 pick up 啲嘅。咁所以我成日講咁講啦。有 ADHD 嘅家庭唔可以冇錢嘅 ，OK？ 因為嗰啲服務係比較貴嘅。我哋工作係啦，你哋工作咁同埋點解我話即係要排政府有排咧，佢個時間就會過。係。咁當然啦，如果再叻啲嘅家長，其實有啲嘢唔一定要俾錢嘅。有啲好有愛心嘅家長，我識有一個咧，佢係全職湊嘅小朋友，就將所有應該俾錢嘅嘢咧自己做。哇！佢學晒係啦，一樣嘅啫嘛，基本上即係不外乎幾樣嘢，譬如運動啦，即係其中一個，如果佢係有多動嘅情況嘅話咧，放電係好重要嘅。係。咁你呢個一齊做運動。一齊做咯，同埋俾佢玩多啲咯，同埋外國同本地都有呢啲嘢嘅，就有靜觀啦。走嚟走去係咪？靜觀呢件事係咯，挑戰好大。有挑戰唔係代表做唔到嘅。係啦，係一個鍛鍊嘅。其實係非常需要等佢自己容易專注咯，同埋情緒嘅控制嘅。係已經有非常多嘅 research 講呢個有用嘅嘢嚟㗎啦。咁當然開頭係好努力啦，係可以嘅呢啲部分。咁所以咧呢啲嘅非藥物嘅介入啦。咁當然外國會再講多少少啦。我第一集都講過譬如營養啦，嗱呢啲部分都飲食啦，即係呢個好重要嘅事情嚟嘅。甚至乎有啲可
可能係有啲腦電波嘅即係 neurofeedback， 即係譬如可能用念力去打機咁樣咧，其實就訓練佢一個專注嘅技能嘅，因為肌肉我可以練6嚿腹肌，但係大腦都得嘅。要 train 佢係要 train 嘅，咁有一啲咁樣嘅鍛鍊啦，亦都咧外國亦都有一啲係咩？佢直接係有一個少少嘅電流電擊，個電擊似咩咧？我哋女士啲 facial 嗰啲 machine 咧，即係類似有啲痛，但係又唔死得人嗰啲啦。咁其實有一啲咁嘅研究咧，係可以咧直接去 stimulate 佢個腦細胞嘅。咁呢啲好新，香港啱啱先知，有啲淨係香港未有添。咁所以有好多種嘅方法，所以大家好有希望。我好明華人社會一講到藥物就打咩？因為好多嘢嘅。都係想講，即係非藥物治療可能有好多唔同途徑啦。但係講到藥物治療，其實好多爹哋媽咪可能會卻步，會覺得喂，我覺得會唔會有啲副作用啊？或者令到佢其實食咗嘢好似懵仔丸咁樣啊？驚咁多。其實係咪嘅咧？嗱，首先我咧即係一定要好清晰話俾大家聽。咁其實我哋之前咧，即係我哋有好多唔同嘅即係國際嘉賓、本地嘉賓。咁我哋早2年咧有訪問香港大學嘅一個教授，即係 Professor Ian Wong，佢係攞咗歐盟嘅 funding 喺全個歐盟嘅國家做咗嘅 ADHD 藥物俾細路仔嘅 research 嘅，出嚟證實係安全。嗱，首先一定要知係安全，即係戴副眼鏡係安全嘅。OK， 嗱，當然都有好多迷思啦。第一件事，有啲人話佢冇胃口啊，有啲人會矮咗1-2 cm 啊嗰啲嘢咧，係真係㗎。每一個人嘅身體情況唔同嘅，咁有一啲點解食唔到藥？大約有20-30% 嘅朋友係食唔到藥嘅。食唔到係咩意思啊？第一，佢冇反應。即係佢對個藥物係冇反應，所以你想食都唔得。效果係啦，一係就咩極度大嘅反應，係隻咩咧？哇，起紅疹啊，食唔到嘢啊，頭痛啊，咁嗰啲咧係你想食都冇得食。我成日都話你，起碼你唔係嗰30%你仲有機會。咁好啦，家長有冇擔心？因為矮咗啊，即係嗰啲嘢啦，係啊，勁多。咁我醫生就講啦，基本上有啲衝動嘅小朋友，佢會跑出馬路車死。咁你覺得個2 cm 嘅身高同佢跑出去車死，你覺得比較重量係啦，你要衡量下呢件事。咁同埋咧，係咪懵仔丸咧？呢個部分真心嘅就係你諗下一個小朋友，佢呢一世人係冇專心過嘅。忽然間有藥物令到佢專心，我覺得個細狗仔行慢咗啲喎。啊，佢冇學習咯。啱。咁變咗其實個認知行為治療就等佢點樣停落嚟，唔好咁衝動啫。咁佢要學識運用佢專注個腦袋咯。咁所以我形容嘅藥物係咩？好似打石膏一樣，你唔會打成世嘅。但你趁住佢打緊石膏嗰陣，佢就要學習啦，點樣運用啦。佢因為聽到你嘅嘢嘛，佢就要學識個 skill。慢慢建立翻。建立咗之後咧，其實因應嘅情況你就可以唔使食藥嘅。可以減藥或者可以係啦，即係例如，即係唔係食一世？係啦，唔使食一世嘅，即係包括係乜嘢啦？我有好多啲個案咧，佢會喺外國讀書之後，個小朋友就冇 ADHD 咯。因為佢走嚟走去，原來係一個問題解上咗，放曬佢就 OK 啦。即係唔使坐到上堂，其實我 common 嘅啫嘛。咁但係呢家又俾人投訴呢樣嗰樣，咁所以你咪要食藥控制咯。咁因為咧好得意嘅，即係好多專家講，其實 ADHD 呢一個嘅特質咧，就好似咧係我哋咧古時我哋有獵人嘅性格。咁我哋獵人係哇要好專注，跟住然之後衝，即係好衝動，即刻捉咗佢之後處理咁啊。但係因為而家變咗農業社會咧，就有好悶重複嘅嘢啦。我哋就攤咗喺度啦，咁太悶啦。咁所以我哋咪 function 唔到咯，即係咩延遲啊嗰啲唔專注係因為我個制式唔係咁噶嘛，大佬。明。咁所以呢啲部分裏面，大家知道咗點處理之後，你就會明白其實藥物咧佢嗰個輔助原因係乜嘢，同埋佢個反應係啲乜嘢。我成日都講緊，譬如話我都係嘅，我自己咧係感冒傷風，我都唔會去食西藥嗰啲人，但我都仍然會有 ADHD 藥，因為我事實上而家有太多 admin 嘅嘢要做，即係好簡單，即係約咗人又唔見人嗰啲係會嬲噶嘛。咁我老公都會爆炸噶嘛，唔記得熄火係咪？咁呢啲你就要衡量翻。例如如果咩都唔使做，一個少奶奶嘅話，咁梗係唔使啦，係咪？咁呢啲個部分裏邊，大家會知道其實佢係因為佢嗰狀態或者周遭嘅環境未能夠配合佢，先至需要用藥物嘅啫。咁所以大家又係理性地處理，醫學化啲去處理，冇咁多迷思咧，你就會可以清晰去面對藥物嘅情況係點樣。係好，咁我哋又講咗好多關於藥物治療啦，同埋非藥物治療。咁我都想再了解多啲就係，除咗治療之外，其實爸爸媽媽作為家長，有冇其他嘢可以做下去支持或者同呢個小朋友一齊去面對咧？家長係非常非常極度重要嘅角色嚟㗎，因為咧基本上佢哋每日對住係你。咁我呢陣子有啲嘅計劃啦，咁我都要照顧咧，即係大約咯嚟自18個 ADHD 嘅家庭。咁其中一個部分，我最大落力嘅係咩咧？教育家長。
好重要。原來家長少少嘅轉變，小朋友就好大嘅轉變。呢個非常之緊要，我覺得我哋係要開另一集去講下。係啊，我哋即係如果小朋友有 ADHD 嘅話，家長係可以點樣同行嘅？係啊，咁我哋今集咧，我諗我哋差唔多啦，到呢一度，咁我哋非常之多謝啦 Amanda 再次上嚟啦，同我哋分享咗好多關於即係 ADHD 嘅治療方面嘅方式啦，同埋就係好緊要啊5大優勢關於 ADHD 嘅小朋友嘅。好，咁大家如果中意我哋嘅節目嘅話咧，記住咧 like comment share 啦。冇錯，因為下一集咧，我哋都會繼續邀請到 Amanda 嚟到我哋節目，再講多少少關於 ADHD 嘅嘢㗎。咁所以記得 subscribe 同埋要撳埋個鐘仔，就可以收睇到我哋下一集㗎啦。好，咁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